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嚟整一個咩呢？呢個係嚟整一個排骨王啊！呢個係肉眼嚟㗎，排骨王啊，即係成條豬咗最粗嘅肉嘅地方，嗰個喺排骨嗰度。咁樣佢就起咗啲骨出嚟咯，剩翻一條肉咁樣咯，一條肉。排骨王我哋就準備就切一塊一塊咁樣啦，嗬，大概咁大塊。呢啲筋咧，你可以切咗佢嘅。呢啲好韌㗎呢啲，呢度有冇啊？呢度都有筋。咁呢啲都可以先切咗佢先咯，其實。咁樣拉咗個肉，咁仲用魚切添。OK， 仲容易切添呢個筋。OK， 然後咁樣切咗咧，我哋就攞嚟揼啦。好，買個錘仔嚟先，呢個有釘有釘咁樣嘅嗬，咁樣揼咯。打翻轉頭，所以等陣你食排骨王嘅時候咧，佢就冇咁韌，但係佢哋一塊塊。咁我呢度咧我就切細嚿啲，切4塊，咁切4塊咯，咁薄啫喎。不過你上嗰粉炸開就唔薄噶啦，淨係咁樣做咯。如果你要切2嚿都得嘅，大嚿啲嗬，咁啦，3嚿啦。紅紅的日元麗，話過我知，你有了另一位。打雞蛋。打勻佢，蠔油，又係醃肉啊！而家嗬，醬油少少，糖。一般上醃肉我都係咁上下噶啦，咁我呢個咧，我有擠少少呢個花雕酒啦，自興酒少少啦OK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撈一撈佢啦。OK， 好乾啊，啱冇？好乾，我哋就擠啲蛋落去。如果你要擠啲胡椒粉都得嘅，去撇咗佢啲腥味啊。我就冇擠味精啊。擠咗蛋落去，佢就撈得喐咯。唔擠蛋撈唔喐喎。有啲人咧，佢就買嗰啲雞蛋粉嚟撈。咁啊雞蛋粉撈咧，佢就撈到比較黃咯，黃黃咁樣好靚咯。當然啦，撈咗啦，我都係習慣咗，我要放少少生粉落去，俾佢黐嘅。OK， 呢個肉咧，等陣我係冇上粉噶啦，我直頭係咁樣就罩噶啦，我冇上粉噶所以而家咧我可以擠多少少。OK， 呢個就係排骨王啦。咁啊反晒面去 ，OK。咁啊混全啦，等陣我哋就可以較汁啦、調汁，然後呢個罩咗汁打上去攞嚟拋就得㗎啦。而家我哋嚟罩呢個排骨王啦，開火。排骨王啊，搞得晒咧，我哋就一輪罩晒佢。小心啊，辣手啊，彈到手咧就痛起嚟咯。睇又好少喎，炒上嚟好多下㗎。OK， 咁我整鬆佢啦，整勻全佢咯。先放嗰啲咧就得咗啦，有啲咧就未得。得咗嗰啲我哋撈上嚟先。OK， 呢個等佢罩多一下。好啦，全部都得㗎啦。閂火。嗱，係咪咧罩上嚟就好多咯喎？呢度係5個位都可以食喎，細食啲就6、7個位都可以食喎。我哋晾住放開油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嚟較呢個汁。首先咧，我哋就擠呢個海鮮醬啦，海鮮醬做叉燒都得嘅，放少少落去咯。放1羹啦，1羹就夠噶啦，好香噶啦。
辣椒醬啦，呢個係食 KFC 嘅辣椒醬啦。好，茄汁醬，茄汁醬就最主要啦，嗬。OK， 豉油啦，即係啊。好，跟住就放少少黑油啦。咁如果你食酸嘅咧，你就可以放少少嗰個酸醋都得嘅，白醋、糖1、2，因為佢係帶甜嘅。咁我哋放少少酸醋落去啦。好，白醋少少好啦，俾佢酸酸地啦味。好，少少滾水，然後撈勻佢。OK， 呢個汁就準備好咗啦。我哋而家就少少油，我哋爆呢個蒜米咗。好咗啦，我哋就擠呢個汁落去啦。開火，煮滾呢個汁先。哇，好香啊！夠啱咗啦，呢個汁嘅味道，好開胃啊！而家我仔又講啊，爸爸加飯啦。OK， 滾咗啦，咁我可以倒落去啦，過到呢個排骨黃，等佢收汁咯。如果你中意食汁嘅咧，撈汁少少咧，咁樣就都可以噶啦。OK， 就咁啦。呢啲咧就和味咯，呢個汁，呢個汁就靚喎。撈飯好嘢啊，呢個汁。好，完成排骨黃，酸甜排骨黃。如果學到好食嘅咧，你就幫我點讚啦，然後 share 我嘅 link 啦，然後 subscribe。OK， 多謝。